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嚟咗東莞拍一間比較新嘅酒店，2025年先開嘅。咁個名叫做華偉國際酒店。咁而家介紹一間花樣華偉商務套房俾大家睇，睇下你哋喜唔喜歡。依間係1101號房，而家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好，入嚟先。好，入到嚟咧就有 sofa 啦。可以親朋戚友一齊坐喺度睇電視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呢，因為呢度啲人呢都比較鍾意泡茶啊、飲茶啊，咁有張泡茶嘅台呢，方便大家可以一齊飲茶啊、傾偈啊咁啦。咁有張書台可以放你寫嘢啦。好，咁入嚟間房度睇下先。呢度有呢間房都係開放式嘅衣櫃，咁佢哋套房梗係有浴袍啦，我哋啲普通房梗係冇浴袍啦。咁呢度就有一個比較大嘅電視機。好啦，咁呢間係雙床房，sorry， 呢間係大床房。咁大床房前邊都有張 sofa， 唔喺張床度睇電視，可以坐喺 sofa 度睇電視。咁啲擺設都好靚㗎，呢間房。好啦，呢邊都有。好，咁呢度入去就係一個 toilet 啦。哇！呢個 toilet 真係好靚喎。化妝嘅地方啦。洗面洗手嘅有兩個，洗面啊、洗手啊咁一齊都得嘅。好啦，toilet 啦，頭灑、手揸花灑、沐浴露、沖涼液、護髮素品牌嚟嘅呢啲。好啦。咁另外呢，哇！呢度正啊，有一個 Jacuzzi 嘅，有按摩式嘅浴缸。咁你又可以用一次性嘅嗰個套嚟套住個浴缸嚟呢個浸浴啦。不過套咗我又覺得噴咗出嚟嘅按摩嘅位置又冇咁舒服喎。咁你仲可以睇住電視嚟坐喺度浸浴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咪咁樣好正呢？好啦，好似出邊仲有一個客廁嘅喎，咁望一望先。我頭先見到呢度一個位置，就係廳嘅客廁啦。咁廳嘅客廁有埋洗手嘅地方啦。好啦，講一講呢間房要幾多錢先？喺香港訂嘅就要1134蚊。經 Trip.com 度訂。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訂閱多啲，點讚多啲 ，share 多啲俾大家朋友睇，咁 Winnie 就拍多啲片俾大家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